唔好啊，唔好玩呢啲啊！你有冇聽過啲人講咩？唔好喺室內響呢啲啊，會惹啲唔好嘅嘢㗎。唉，你啲鬼妹仔都唔識嘅，你聽邊個講㗎？有冇考究過先？咁啊冇。我呢個手上呢個咧就係嚟自法國嘅療癒風鈴，佢叫 Cozy Chime，係啦，咁佢咧你聽到佢全手做啦，佢係一個好舒服嘅音頻。咁你聽唔聽到呢啲咁嘅聲音咧，係可以等我哋淨化到我哋嘅煩惱啦、情緒啦，可以令我哋減壓啦。呢啲就係一個療癒嘅作用，就好似咧而家近來好受歡迎嘅頌缽聲音煲一樣，都係透過音療音頻去療癒我哋嘅身體，去達到呢個放鬆嘅效果。嚟聽下我哋。其實睇落去都幾靚啊，我覺得佢都好襯我屋企嘅其實。吓？你又話招乜嘢？唔係啊，我覺得都幾襯我屋企。我攞翻去試下。又攞走佢，我影翻俾你睇。影返俾我。